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誠居友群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依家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迎海北啊，咁迎海北呢個地勢咧就比迎海南咧要高些少嘅，同埋咧迎海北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噶啦。依家咧我就啱從呢個入口出嚟嘅上嚟呢度。咁嗱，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呢一度啦，32棟嘅2單元，32棟咧有3個單元嘅吓，咁呢個即係3單元隔離就2單元。呢個出口咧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亞婆角市場啦，所以其實住喺度買餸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嗱，今日要介紹套單位咧，樓下嘅環境咧都係唔錯嘅喎。咁首先咧就睇到我哋前方咧呢個小區呢個泳池嚟嘅嚇，呢個泳池景。咁同埋呢個小區咧係有5棟樓組成嘅喎，31啦、32、33啊、34、35咁樣設計嘅嚇。咁其實呢個小區咧都係比較大嚇，同埋咧迎海北呢個小區咧都係比較新淨，同迎海南建設時間咧係一樣嘅嚇。咁都大概收樓咧就去到6年到啊嚇，呢邊嘅收樓時間嚇，所以其實保養得好新淨。咁今日要介紹套單位咧就係樓上一套6樓嚇73平方嘅2房嚟嘅，保養得非常之新淨，家私電器咧都係買過嚟，業主都未用過嘅嚇，總價咧只需要去到28萬嘅嚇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睇呢套單位嚇，樓上見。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已經咧就上到咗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呢個樓層6樓嘅603啊。咁呢個業主嘅話咧就係已經係換咗呢個智能密碼鎖噶啦，就可以用鎖匙啦或者密碼開呢道門嘅嚇。因為交樓標準嗰時咧，佢係用嗰啲鎖匙鎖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去呢套單位咧就係73平方嘅2房啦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嗱，保養都好新淨嚇。入到嚟咧就係見到我哋嘅餐廳啦。咁業主已經係配置好呢個飯台啦，咁咧就係4人餐台嚟嘅。咁睇翻呢個空間啊，嗱兩邊都夠 OK 噶嚇。再過嚟呢邊就沙發啦，就用咗呢個皮沙發。呢個皮沙發咧同呢個餐台咧佢係一套嘅嚇，比較搭配。同埋咧用咗呢啲水晶燈啊，簡約得嚟咧又比較大方啦嚇，同埋咧光線咧夠足嚇。嗱幾靚，其實呢兩盞水晶燈嚇。咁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咁呢個陽台咧就係向住我哋嘅街景嘅睇陽台之前咧，留意翻都係裝咗呢個窗簾噶啦，已經裝咗窗簾嚇，就未裝嗰個空調嘅呢個嚇。嗱出到嚟咧，呢個陽台咧就係一個弧形嘅陽台嘅設計啦嚇。咁一望出去咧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海月灣小區嘅。咁樓下咧就有一啲停車嘅位置啦，包括一個商鋪嘅位置嘅。咁其實呢棟樓咧點樣入嚟嘅咧？有2個地方可以入嚟嘅，就係呢個單位呢個1單元嗰邊側邊咧有個細門嘅，咁咧你平時咧就攞個卡就可以出入噶啦，或者咧你係行大門，大門咧就對住迎海南嗰個小區出入口嗰一邊嘅嚇，所以其實住喺迎海北咧都方便噶。嗱，大家去樓下留意下對面都有好多食肆噶啦嚇，一邊對面全部都開晒嘅，而且咧對面咧就係嗰個供電站嗰個站點嚟㗎，即係平時如果你買完樓之後咧，要過戶嗰個電咧就喺對面過嘅嚇，供電所嚇。好啦，你去睇下啲房先。咁嗱，再留意翻呢個牆身咧，係保養得好新淨喎，都去到成真係99成新啦。留意翻下，好乾淨啊！嗱，我可以展示俾大家睇下，白白淨淨啊，真係。又入到嚟咧，呢邊咧就一間房啦，呢邊咧就係廚房。我哋先睇呢個房先。咁其實73平方咧，呢個戶型嚟講咧就房好用，因為2個房嘅大細咧都係比較大嘅房嚟嘅。因為咧之前嗰啲海月灣啊、海日灣啊細啲嗰啲2房啊67或者69咧，另外有一間房咧就比較細嘅嚇，73或者75平方呢種2房嘅話咧，佢個房間咧就係比較大。嗱，留意翻呢個空間啊，可以擺到2張床嘅。嗱，依家擺咗一個米半大床啦，其實呢個空隙咧仲可以擺個米半床嘅空位嚟嘅，同埋咧可以留意翻係落地呢個玻璃窗嚇，所以其實令到呢間房咧光線係非常之充足，同埋咧望出去景咧都係比較舒適嘅喎嚇。啲燈咧都係同嗰個廳啲燈一樣嘅，用翻呢個簡約嘅燈啊，裝咗空調啦，呢個房間就裝埋窗簾啊，同埋咧再留意翻呢啲牆體咧係好乾淨嘅啊，好新淨。睇埋主人房呢邊就主人房嚟嘅。其實主人房比啱間房仲細少少啊，冇咁長，因為呢個位咧就嗰個洗手間位嗱，但係咧呢個房都唔細嘅。嗱，依家擺咗一個米半床，擺完米半床，留意翻呢個空間，呢個位咧仲可以擺一個大衣櫃，咁咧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個大衣櫃做到頂嘅
再留意翻啲牆身啦，都係好乾淨啊。同埋咧，再留意翻啲家私啊，呢個業主真係買咗新咁樣，冇點樣住過啊。同埋已經係裝咗空調噶啦，睇下呢個空調都係好新嘅，格力嘅呢個牌子嚇，係啦，格力嘅空調。咁咧都係大牌子噶啦，喺國內嚟講啊。嗱，呢邊咧都係落地窗嚟嘅，咁其實望出去咧都係好開揚嘅，嗱，都望到我哋嘅街景啦，同埋望到遠處有啲田景啊、山景咁樣嘅。再睇下我哋嘅洗手間嚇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嘅特色咧就乾濕分離嘅做咗啊，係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，大家留意翻下，就係做咗一個比較好用嘅長方形嘅洗手間嚟嘅，乾濕分離。馬桶都係用咗 Toto 呢個大品牌嘅啊，瀛海北嗰啲當時嘅設計都係唔錯噶，同我哋嗰個梵高的海差唔多嘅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其實呢個廚房好用噶啊，一個一字排開呢個廚房嚇。嗱，上下吊櫃咧，佢特色係做咗呢個白色嘅吊櫃嘅，咁樣嘅話咧就空間感更加強烈啊，更加實用。咁嗱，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個大冰櫃，依家咧就擺咗個細嘅冰櫃嘅，其實你仲可以擺個大少少嘅冰櫃，可以高啲嘅嚇，呢個空間係足夠你擺放嘅。再過嚟咧就係呢個陽台啦。咁嗱，呢個陽台咧就已經係擺咗洗衣機啦，小天鵝洗衣機就同埋裝咗熱水器噶啦。咁如果咧你需要封窗嘅話咧，嗱，呢個位置就只需要封下窗就 O K 噶啦啊。呢個咧都係開發商交樓標準，就冇封窗嘅。如果你後期想封都 O K 嘅啊，裝埋燃氣表噶啦。啊，今日咧天氣咧風係比較大，關埋條門先啊。OK 啊，咁其實目前咧呢套單位嘅價錢嘅話咧就只需要去到28萬嘅嚇呢套單位嚇。咁其實目前咧喺瀛海北嚟講嘅話咧，28萬啊、27萬咁樣嘅單位咧，保養得咁新嘅咧都係唔係好多嘅嚇。咁而且嘅話咧，重點係呢間屋真係保養得好新淨啊，同埋咧73呢個戶型嚟講咧就方方正正實用啦嚇。咁其實你基本上可以拎包入住咁滯啦嚇，只需要去到28萬嘅啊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，就揸緊時間聯絡我啊。咁咧，同埋咧，我哋公司支持咧深圳各個口岸咧車接車送嘅嚇。如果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我嘅帳號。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